神好重要之外咧，仲有一個主角好重要嘅。邊個啊？大家話邊個啊？我哋要激烈嘅掌聲，歡迎我哋嘅主角周吉佩先生，吉吉。歡迎吉吉。誒，仲要多啲掌聲可能先出嚟喎。吉吉吉吉吉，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。哇！財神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吉吉就座先啦。係，我哋準備咗少少嘢，你就座先。哦，我喺度睇，係咪？係啦，係啦。準備咗少少驚喜俾大家。係啦，今日咧來自馬來西亞嘅吉士粉琪琪嗱，佢今日嚟唔到，但係佢剪輯咗一套短片，係回顧吉吉同大家喺過去一年嘅大家嘅活動，同埋總結吉吉喺成年嘅努力同埋成績。請大家細心欣賞。先大家都見到呢個咁精彩嘅回顧啦，咁係咪都見到大家咁俾啲掌聲自己同埋我哋今日嘅主角吉吉？我哋有請吉吉上台支持。要致辭添啊！哇，好嚴重啊，好 serious。首先喺度再同大家講聲恭喜發財，希望大家馬年咧日日都身體健康，食得、瞓得、走得，同埋馬上富貴，馬上美麗。多謝大家，thank you。咁我睇翻咧，其實原來頭先好多謝琪琪喺馬來西亞嘅 fans 啦，佢哋嘅一啲心意啦，睇到2年嚟嘅一啲嘅片段。咁我留意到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，就係呢2-3年裏邊咧，原來睇翻相咧，我哋大合照咧就知道，大家陪咗我走過大江南北，走過飛過大西洋、太平洋，去到另一個地球嘅另一邊，跟住又陪我去做好多嘅義工服務啦，又去做好多唔同嘅大小嘅 show 都同我出席啦。咁所以我好想喺度再次即係好衷心、好真摯咁同大家講聲，即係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呢幾年俾我好多力量咯。雖然我每一次都嚟到都好多謝大家，但係每一次睇翻一啲我哋嘅合照，我都覺得係好感動嘅，因為唔係我自己一個人行嘅，原來呢條路係你哋陪我一齊去行。咁所以今日去到呢度，我哋好似係第3年啦，係咪啊？第3年嘅一個新年嘅活動，我哋慢慢由我哋第1年唔係好熟，第2年開始會玩得好熟，第3年去到而家，我哋而家好似變咗一個週年紀念，一定要嚟一個 family 嘅聚會咁樣，係咪啊？大家覺得？所以即係有好多朋友啦，維維喺廣州朋友特登嚟到今日參加啦，咁幾有幾一條嘅摩片啦，咁所以希望我哋將來慢慢啦，我哋可能係去到唔同嘅地方，又都有嚟大家一路陪伴住，可能話唔埋出年，或唔係再後年，我哋可能又飛去第2度慶祝都得嘅喎，係咪啊？咁希望我哋慢慢一路咧走到我哋自己嘅腳印，喺每個唔同嘅地方都可以留下一啲足跡俾大家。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， 多謝。請吉吉繼續留喺台上面，有請吉太上台，我哋一齊敬酒。嚇？咁樣敬酒就好嗰啲結婚㗎咯喎！真係嘅，同大家一齊，真係啊！好，我哋嚟緊有啲咁嘅嘢嘅原來。我呢排要低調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想你個香檳係噴出嚟嗰隻啊，定係慢慢飲嗰隻？唔得㗎呢度。等陣先。我中意玩呢啲嘅。想射嗰啲燈喎。貴唔貴㗎？上面啲燈。好嚟啊！咩啊？好啊！一嘢，真係唔敢喎！我真係打到上。
係咪好有結婚嘅感覺啊？好想恭喜一對新人添。我哋一齊飲杯啦！預備，1、2、3，Cheers！好，有請吉太阿樂文就座。多謝秀秀，代表我哋大家送一扎好靚嘅花俾吉吉。阿師傅你已經評估咗先。小羅到時你咧，你可唔可以俾到 size 我今日賺大出，係啊，咁啱就好利是。好，呢個我哋繼續唱一唱啊！先贏啊嘛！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係啦，咁工作等等，啱嚟再等等，係啦，等佢哋。哇，好冧豬豬啊，好正啊！